Hello，大家好，Winnie 啊，今次喺深圳介紹酒店俾你哋。咁其實之前介紹過㗎啦，但係因為咧唔知點解 YouTube 咧將我條片 cut 咗喎，所以咧我重新拍過俾大家睇。咁呢度係水圍對面嘅錦江之星酒店。咁都有個地鐵站口嘅呢度，咁就係喺前方。有個地鐵站口，咁呢邊都有個地鐵站口嘅，咁你可以搭地鐵過嚟又得，都幾方便嘅。咁我帶大家上房 room tour 一下，睇下你喜唔喜歡呢個酒店啊？咁我覺得性價比比較抵啲，因為唔係太貴，亦都比起其他冇窗嘅酒店比較好啲。咁呢度附近嘅位置有藥房啦。對面有食披薩啦、生果店啦、便利店啦嗰啲咁樣啦，咁亦都有一個足浴嘅地方啦。好，咁睇下上邊喜唔喜歡上邊酒店嘅環境啦。咁但係就唔係會話豪華大房啦，係普通嘅房間。嗱，酒店名錦江之星風尚酒店。好，帶大家上房睇下先。咁而家入去入邊，咁入邊好入到嚟呢度就係呢個酒店啦。跟住呢邊就係呢個 reception check in 嘅地方。好，想帶大家上去睇下先。嗱，各位你睇下，好得意嘅喎，佢有一樓地下啦，但佢冇二樓喎，一上就上3樓，唔知點解二字係唔老禮啊定咩？點解冇咗二字呢？咁就奇怪少少。咁個電梯都有一啲風嘅，就唔會話好焗咯。咁上到嚟，呢個就係酒店嘅位置啦。咁都個 corridor 都比較窄少少啦，但係都可以嘅。好，帶大家入房睇下。好，今日我住嘅房 number 係8302號房，入屋敲門。哦，好啦，入到嚟，頭先呢間房又整蠱我啦，我又開唔到門。好，一入到嚟，開放式衣櫃啦。好，跟住洗手間，風筒啦，應有嘅用品都放咗喺度㗎啦。咁浴巾啦，手揸花灑喺呢度，個花灑冇頭灑，係啦。好，再帶大家喺個房度望一望先。好，房度有蒸餾水啦，有呢個唔使轉換插嘅叉電位啦。呢個就係要加轉換插嘅叉電，同唔加都得，即係就咁喺香港插嗰啲插嚟插喺呢度都得。咁因為可能好多香港人嚟，所以佢都方便下啲香港嘅朋友。咁一個好細嘅電視機。咁另外呢個房嘅出邊好得意，佢全部都係咁樣嘅。我上次嚟住去到都係咁嘅，出邊嚟嘅，好奇怪。你仲估係佢整緊，但其實原來係咁嘅。好啦，咁就房啦。因為我頭先用個電話，所以品歪咗。張床咧就係普通雙人床嚟嘅，就唔係話1.6米啊、1.8米啊啲大床房咯。因為佢哋啲房咧都比較細啲嘅，係啦。咁比較好就係用分體式冷氣啦。分體式冷氣你中意開幾大幾細都得，又唔使中央冷氣咁熱。咁成間房就係咁樣啦。咁希望你喜歡 Winnie 嘅介紹啦。
今次我訂間房都係 Trip.com 度訂嘅，咁呢間房今日訂嘅價錢就係289蚊，咁比起呢個 IU Hotel，IU Hotel 就比較方便，因為喺福田口岸隔離，但係呢間酒店雖然200幾同 IU 一樣，但佢有個窗望到出邊，我會覺得舒服啲咯。咁希望你喜歡 Winnie 嘅介紹，訂閱多啲，支持 Winnie 多啲。呢個撳 like 多啲，分享俾朋友多啲，咁 Winnie 就可以拍多啲片俾大家啦。多謝大家嘅支持，thank you，拜拜。